咁上集呢，我哋就分享過啦，關於我自己呢一個通靈敏感體質嘅親身經驗同埋開啟靈性嘅經過。咁今集呢，就係我哋大派乾貨嘅時候啦，點樣區分通靈同埋敏感體質？咁佢哋之間有咩唔同同埋共通點？甚至乎真係所謂嘅有低頻能量，睇到、聞到、聽到、掂到、feel 到嗰個感覺係點嘅，好冇？跟住後邊咧，我就會講下究竟我哋點樣可以修煉我哋自己呢一種嘅敏感體質，同埋保護自己。歡迎嚟到 So Charming， 我係親密關係療癒師、靈性導師子瑜。如果你對親密關係、靈性覺醒、心靈成長有興趣，歡迎你追蹤我哋嘅頻道同埋 IG。Hello， 歡迎收睇 So Charming， 我係子瑜，我係小師弟子瑜老師。我上次聽完你嘅故事之後呢，我都諗緊自己究竟係咪呢個敏感體質，即係會唔會有啲嘢好似你咁啊？其實我睇到嘅，但係我唔知原來自己睇到喎。咁究竟其實敏感體質同埋通靈體質，我點樣知道呢樣嘢？通靈敏感體質嘅共通點喺邊先？咁我發現咧，佢哋嘅情緒咧都係比較敏感一啲嘅。佢哋會好似一個情緒放大器咁樣。我成日形容呢種學生咧做好通透嘅學生，好容易感知到開心嘅能量，都好容易感知到唔開心嘅能量。感受到之後就會放大鏡咁放大幾倍。咁所以佢哋嘅心理負荷咧係會比較重一啲嘅。特別係多人嘅地方咧，佢哋會好內耗、好攰，所以如果你發覺呢，就係好多人嘅地方會好有壓迫感啊，好內耗、好攰，翻到屋企直頭係死機嘅話呢，咁你哋有機會呢，就係呢種敏感體質。所以咧呢種人睇嗰啲慘劇啊、韓劇啊，好慘嘅戲啊，心理負荷都會比較大。係咁，第二點呢，就真係我個人留意出嚟嘅，因為無論我以往啦去學習又好啦，甚至乎我接觸過嘅好多學生都好呢，我發現呢，即係感覺望落去呢，佢哋嗰個粒子組成嘅密度係比較稀薄少少。即係點意思呢？就係佢哋嘅皮膚好薄、好白，佢哋嘅頭髮好幼。咁咪即係子瑜老師。係啦，個人好似虛虛弱弱、輕飄飄咁樣嘅咁嘅感覺嚟嘅。其次就係呢，佢哋可能自細呢都會對一啲陽光啊，或者一啲塵啊、成啊一啲特別容易有皮膚敏感、食物敏感都有可能嘅。係咪好似個感覺密度好薄咁？係，真係第一次聽喎呢個。係啊，呢個係我通過經驗總結出嚟嘅。第三個點，呢個特別啲，有可能咧你未必接觸好多人群嘅底下，你嘅情緒都好容易突然間咧，drop 到好低跌落去，有陣時咧又會升翻上嚟。點解咁講呢？因為敏感體質嘅人咧，佢甚至乎係可以感知到宇宙能量嘅變化。環境能量嘅變化，咁所以咧就係冇 triggering 嘅底下都有可能會令到個情緒比較波幅一啲，比較容易受到影響。冇錯，大家都成日講啦，呢幾年咧就係新心靈嘅大揚升時代啊嘛，好肯定咧敏感性體質嘅人咧就係你成個23啦、24年咧都係會非常之攰，因為有好多嘅能量，會經常好易病同好易攰，同埋好多情緒。呢幾年特別嚴重一啲。咁啊啱啱咧，我哋頭先講嘅都係一啲共通點嚟嘅。而家我哋就講下究竟通靈體質嘅人，除咗頭先有嗰啲共通點疊加上去，仲有啲乜嘢會發生呢？第一個咧就係佢哋嘅家族入邊一定咧會有一個或者以上嘅人咧都有呢種 DNA。通常都係話啊，我個家族都係有呢個通靈體質㗎啦。都成日聽一啲有通靈體質嘅朋友都有呢啲經驗。冇錯，我呢就係我媽咪，因為嗰個年代呢就係佢哋避之不談㗎嘛，淨係成日好努力咁樣去拜神啊，求神去庇佑啊咁樣樣，叫我哋唔好掂嗰啲嘢就盡量唔好掂啦，好避忌嘅。咁我自己就發現呢，大部分有呢種體質嘅人呢都係女人，因為陰性能量比較重。所以你見到好多靈媒都係女人嚟嘅。咁我自己嘅呢啲有通靈體質嘅學生呢，我發現佢哋都係有呢啲隔代或者代代嘅咁樣嘅遺傳落嚟嘅。好啦，第二點呢，唔同嘅地方就係佢哋嘅觀感呢係會更加敏感。如果頭先講嘅敏感體質呢，係佢會放大幾倍，咁佢哋嘅觀感呢就放大幾十倍。例如係點呢？所謂嘅觀感都有好多唔同嘅方面嘅。我呢個視覺好敏銳嘅，所謂真正見到一啲唔好嘅能量係點嘅呢？就係如果個空間嘅能量真係好差，未入到嚟已經開始頭痛，已經開始打冷震嘅話咧，入到嚟咧可能嗰個空間咧中間會懸浮住一啲咧污濁嘅能量喺度。
係啦，有陣時係黑點，有陣時係一劈嘢咁樣樣嘅。咁通常係咩色嘅呢？黑色、灰色、揭紅色同埋深啡色，有陣時咧係深綠色。有啲人嘅人體氣場都會某啲位置都會有呢啲色。咁咧有個特別嘅可以講下咧，就係點解咧啲人話搬新屋要拜四角咧？我自己嘅視野睇到咧，如果個空間咧係好耐冇用過嘅，閒置咗一段時間㗎啦，甚至乎嗰度嘅空間能量本身就唔好嘅話，好多時候咧嗰啲灰色所謂唔同色嘅能量係聚喺啲角落頭嗰度，佢係停咗喺嗰度。啲鬼樹位、陰暗位。冇錯啦，所以拜四角係真係有佢嘅根據，因為本人嘅眼睛係睇到。咁亦都有啲人咧觀感係眼睛嘅話，佢哋係真係睇到個人形。咁我就不得而知啦，因為我唔屬於係睇到人形嗰樣嘢嚟嘅。OK。如果咧你個觀感係鼻嘅話咧，有啲人係聞到嘅，我就係聞到嗰隻。譬如話，高頻能量係咩味？就係大自然嗰啲味啊嘛，精油嗰啲味啊嘛。但係其實咧低頻能量係有味嘅，例如鹹魚、臭腳、噏汗味。OK， 咁呢個咧就係喺我幫人做一啲 energy healing，我係真係會發覺，完咗之後我會聞到呢陣味已經排咗出嚟。OK，甚至乎你間房都維持香香噶嘛，突然間會有呢種。係啊，甚至乎我自己都有個經驗咧，就係我有啲 case 上到嚟，如果我自己 sense 到佢係需要我去做一啲通靈嘅話，其實佢嚟到我已經聞到陣味。even 你噴到好多香水味咧，我已經聞到噶啦。喺我教班嘅情況底下，我去做一啲深層嘅創傷大清洗咧，完咗都會聞到呢陣味嘅。咁其次仲有啲咩味咧？就係大家有冇試過超市買完啲肉翻嚟抌咗落垃圾桶，唔記得抌垃圾，一打開個垃圾桶蓋嗰陣味攻上嚟嘅嗰陣腐肉味，呢個係其中一個低頻能量嘅味。另外咧就係霉味，發霉嘅味。霉味係啊，發毛塵蟎味都係。所以咧記住，如果你自己屋企咧開始有呢啲味，一定要做清潔喎。因為佢會好似咧滾雪球咁，會聚更加多嘅低頻能量，一定要清。聽覺係點呢？有啲聽覺好敏鋭嘅人呢，佢真係會聽到溝通嘅聲，好嘈雜嘅言語嘅聲，係咪好驚啊？其實我有好多學生都有呢個部分，係啊，聽到好嘈。有一啲呢，就係冇咁靈敏，聽到語言嘅話呢，佢哋就會聽到好似打風閂埋埲窗嗰啲嗰啲咁樣嘅聲。咁都幾 annoying。係好 annoying。好啦，跟住我哋講下咧身體感覺咯。其實我發現咧好多人都有呢一種身體感覺，就係咧毛管豎晒起身，成身打冷震，或者咧頭痛、背脊一涼嗰啲感覺。呢個咧就比較多人都會有嘅觸覺。係啦，身體感覺啦，我哋會形容為。當然啦，有啲再敏感啲嘅咧，就係佢哋本身身體嘅頻率咧，係真係可以好容易就會俾其他嘅低頻能量咧，係會入到去，即係進入個身體嘅。有一啲好敏感嘅類型咧，係真係會有呢個部分。我自己咧都有個老師，天生就係呢一種體質嘅。哇，老師，如果我有呢啲敏感啊、通靈體質，其實都幾驚㗎喎，無端端又睇到啲嘢，又聞到啲嘢，又聽到啲嘢咁。咁究竟我點樣可以修行自己，或者我應該點樣去做呢？其實真係㗎，會好驚嘅。好似我當初咧遇到有啲嘢 trigger，突然間爆發呢啲能力嘅時候，我完全係唔知點樣應對。拍呢條片其實都係唔希望咧有好多人好似曾經嘅我咁樣走好多年嘅冤枉路啊，或者要驚好鬼耐咁樣。我自己覺得咧，有呢一類型嘅人咧，其實第一件事，你一定要接受你有呢個天賦先。呢一個真係一個天賦嚟嘅，但係你點樣運用佢呢？就係我哋其次要做嘅修行啦。我哋講第二點，我哋要點樣修行？修行咧係修我哋自己嘅能量振頻。有好多時你會唔覺意，好想將自己呢啲嘅非自然嘅能力同其他人去分享。你要注意下你嘅分享嘅起心動念究竟係乜嘢？好似當初咁，我嗰陣時有啲朋友成日同我講：你好陰啊，你好陰。其實佢究竟創造緊啲乜嘢？佢嘅起心動念係創造緊好多恐懼出嚟。但係我自己就會好認同當初話俾我知我有呢個天賦嘅老師，佢創造緊俾我嘅嘢呢，就係合適我自己修煉嗰個方向啦。如果你真係發現有呢個能力，
你想同人去講，你盡可能咧揾一啲咧同你有同樣經驗，甚至乎一啲老師你可以求助嘅人去分享呢一啲嘢，同一啲佢完全唔知情啦，甚至乎內心好多恐懼嘅人分享呢啲嘅時候咧，你會創造更加大嘅恐懼。我就覺得真係冇必要去創造恐懼俾身邊嘅朋友咯。第三點啦，需要比較長嘅時間去做嘅就係你可以去理解下究竟點解你會得到呢一份禮物。點解我會話用比較長嘅時間呢？喺我自己修行嘅歷程裏邊，通過我理解我嘅靈魂嘅藍圖，我自己原生家庭嘅經歷，我裏邊修行出嚟嘅個人能量，我後邊明白咗點解我要有呢一個能力咯。嗱，但係每一個人咧攞到佢自己呢啲能力咧，都會有少少唔同嘅。今日我哋講通靈或者敏感體質呢個範疇，你聽落好似好特別咁，係啊，的確特別。但係如果要搬落去人嘅天賦裏邊咧，呢個只係其中一個天賦啫嘛。所以每個人擁有自己嘅天賦，都有佢自己要發揮嘅原因咯。所以當你可以從一個正向方法去揾到，咦，我得到呢份禮物嘅原因，你就會知道應該點樣用佢啦。好啦，第四點呢，就係我覺得非常之重要嘅一點，你要修行你自己嘅意識能量振頻。因為咧，當我哋咧如果能量低嘅時候，我成日都話㗎，如果我哋能量低，我哋 channel 到嘅係咩啊？低頻能量。冇錯啦，就係阿飄啦。但係如果我哋能量高嘅時候咧，我哋可以接到嘅就係嚟自一啲高頻嘅訊息。咁你話啦，喺我哋都市裏邊有咁多人仲係經歷緊好困苦或者好多嘅情緒困擾，如果你有呢一個天賦可以收到一啲充滿愛嘅訊息嘅時候，你可以幫到幾多人走出佢哋嘅困境？唔好話幫人先啦，幫自己都好緊要啦，係咪？咁所以咧就係你要維持你自己嘅能量嘅修行，唔好因為自己有呢個能力去到太飄個境界啊！咁你有呢一個高頻嘅能量，你先至練到高嘅能量去發放一啲信息俾人同自己，我覺得呢個都係好重要啊！老師，其實你講嘅嘢都好啱，咁但係呢啲都要長時間，甚至可能要揾你啦。咁有冇啲快啲嘅乾貨可以即時可以即刻保護到自己嘅呢？係啦，咁嚟緊我就要教你哋咧點樣保護自己。咁但係咧呢啲都相對比較簡單少少嘅。第一點咧就係你永遠要知道，你絕對有呢個權威去決定邊啲能量靠近你，邊啲能量遠離你。咩意思呢？我有陣時都會咁教啲學生，佢未修煉到嘅時候，佢要知道自己有呢個 power。你未知道點樣運用你呢個天賦嘅情況底下，嗰啲低頻能量靠近你嘅話咧，其實你就可以話俾佢聽啦。唔好意思，我而家咧未預備好，我要點樣用呢個天賦？依家呢刻我幫唔到你，請你轉移去第二度。你有呢個權威去要求嘅，帶啲學生咧去感知唔同嘅能量咧，其實佢哋會好明顯 feel 到嘅。我會召喚唔同嘅能量靠近我哋身邊嘅，但係每次召喚完咧，我都會邀請佢離開。咁每個學生都會感受到，咦，我離開咗個能量真係會有分別嘅。所以呢個練習係可以話俾你聽，其實我哋有呢個權威去決定邊啲能量靠近我哋，邊啲能量想離開。個問題就係你有冇一個清楚嘅意識去察覺到，而家你究竟俾邊啲能量困住咗？所以你係有呢個權威決定邊啲能量留喺你身邊嘅。咩意思呢？我問你一個問題，你覺得呢個世界人多定係靈魂多？靈魂多。冇錯啦，因為往史即係歷史一定有好多過世嘅人啦，係咪？咁啊靈魂多。好啦，咁我又問你咯，你覺得咧人有冇分好人同衰人啊？我就覺得冇絕對嘅好人，冇絕對嘅衰人。Exactly， 有啲人呈現佢嘅行為好似衰，但係其實喺我哋嘅修行旅途係咪都發現每個人嘅呢啲呈現背後都有佢嘅原因，有佢嘅痛苦，有佢想走出嚟嘅地方。咁靈魂都有好靈魂，都有低頻嘅靈魂，係咪？有高有低頻，同人一樣啫嘛，有衰人有好人，所以低頻能量同樣都係佢哋有佢哋嘅經歷，有佢哋嘅故事，有佢哋點解會成為一個低頻能量嘅原因。佢想揾一啲聽得到佢、感受得到佢嘅人去尋求一啲協助，佢哋都有佢哋嘅原因。但係你未預備好你嘅能力去協助佢哋，你都有你嘅原因，係咪？所以我哋用呢一個平常心去理解唔同維度嘅能量。對於靈魂嚟講，我哋只係有個實體活咗喺另外一個維度啫。第二點咧就係，如果你真係好敏感，
記住你要遠離一啲低頻嘅環境同埋人。如果你真係未去修行到你嘅能量嘅時候咧，你要遠離呢啲環境，因為咧你嗰個能量狀態會更加穩定一啲。喺自己未好穩嘅情況底下，唔好去挑戰自己嘅極限。未 handle 到就唔使打大佬住。係啦，就絕對唔好好似我咁啦，走去行山經過啲墳墓，或者去啲好陰森嘅地方。係啦，好陰森嗰啲地方，嗰啲橫街窄巷啊、後巷啊、雕空好耐嘅地方啊，咁都要小心啦，唔好刻意去挑戰啦。第3點呢，可能有少少難嘅，但係盡可能去做就係停止害怕。一個人驚係點解呢？就係佢對嗰個領域嘅唔認知、唔了解，所以你要停止呢個害怕呢，俾自己一個機會去學習多啲唔同維度嘅存有，究竟佢哋嗰個邏輯啊，點解會喺嗰度存在？佢哋存在喺嗰度嘅原因啊，或者佢哋唔同嘅一啲靈性學，我覺得你哋都可以學下。人呢，當你認知嗰件事嘅時候呢，你就唔會覺得嗰樣嘢呢係咁恐怖啊！好似你喺黑暗嘅環境裏邊，驚係驚咩啊？未知咯，你驚撞到唔同嘅嘢咯，係咪？但係當你對嗰樣嘢認知越嚟越高嘅時候呢，你就會少咗嗰份恐懼。係啦，我用一個好好笑嘅比喻去教大家理解下。通常呢，你睇鬼片呢，最驚嗰下係幾時啊？未出嚟就係嗰下。跟住突然間驚你嗰下之後，都已經冇咁驚。你見到之後就原來都唔係咁驚嘅啫。所以人嘅恐懼係基於未知咯。如果有個睇相嘅去話俾你聽咧，嚟緊呢一年咧，你會遇到一個血光之災啊咁樣，你會遇到一個禍咁樣嘅，未發生嘅時候你會認住好驚，但係發生咗之後，你只能夠去點樣啦？面對佢咯，你冇得驚噶啦，到時係啊。所以通常啲驚都係發生喺你未知嘅時候，俾自己多啲機會去認知下所謂靈魂學嘅呢個範疇係點嘅。第4樣嘢，去召喚一啲唔同嘅高維嘅能量，幫助自己。咁點解我會話唔同呢？就睇下你嗰個信仰係喺邊啦。我哋身心靈宇宙學呢個層面呢，我哋係深信呢個世界呢係真係有耶穌啦、佛陀啦、觀音啦，仲有其他嘅揚升大師啦等等。我哋係有自己嗰套邏輯，明白呢啲嘢嘅。但係可能係啲唔同嘅宗教呢，佢哋會覺得，只有一個真嘅神，只有就係嗰個。我覺得無論你嘅信仰係咩都好，只要你信嗰樣嘢，你同佢個連結好強嘅話呢，你就可以邀請你嗰個大師，邀請你嗰個神嚟去保護你、守護你。咁嗰個程序係點呢？譬如我教我嘅學生呢，我就好中意教佢哋咧，邀請大天使 Michael、Archangel Michael， 因為神咧其實安排咗好多使者去幫助人類嘅，幫助唔同嘅靈魂嘅。Archangel Michael 咧，佢係一個天使長嚟嘅，咁佢具有嗰個力量咧，就係好有呢一個穩定啦、勇氣啦。你驚嘅時候，你可以 call 佢啦，佢有佢嘅威嚴啦，又有佢嘅強大嘅愛嘅能量喺度嘅。當佢召喚佢嘅時候，好敏感人會感受到呢一種好威嚴、好保護、好安全嘅能量喺呢一度嘅。咁個程序就係點呢？其實我哋學召喚咧，如果咧你嘅眼嘅觀感係強，你就可以想像喺個腦海裏邊嘅。觀想咧就係你召喚咗嗰個能量啊。其實你個內在大概會感知到佢究竟係一個光體，或者佢係一個乜嘢嘅顏色，或者有冇佢嘅形象喺度嘅。每個人嘅感知都會有少少唔同嘅。咁你就咧想像咧，佢嚟到幫你去發射一啲能量咧，包住你嘅全身，越嚟越厚，越嚟越厚。想像嗰個保護罩咧係越嚟越堅固厚實，越光亮咁樣嘅。基本上咧，你唔需要啲咩邀請文嘅，動念嗰下咧，個能量就被你召喚過嚟嘅啦。咁所以無論你係咩信仰嘅話，你可以做呢一個程序。如果你個人唔係視覺觀感強嘅，你身體感知比較強嘅話咧，你就想像嗰啲能量一路加厚嘅時候，你會感受到你嘅皮膚有啲震動，有啲暖熱嘅感覺。咁召喚能量呢一個咧，就係我哋嘅好嘅幫手。咁當時咧就係喺我以前成日喺大自然冥想嘅時候，我就係唔識做呢件事，咁就即係開啟自己嘅管道去接收嘅時候，就接收到好多唔同嘢。因為嗰陣時我個能量都未修行到咁高，咁所以咧喺我哋能量未修行到咁高嘅時候，我哋召喚能量就係一個好嘅幫手，去幫我哋去封住我哋身體裏邊嘅生命能量，就係咁啦。
咁今集講咗咁多呢，我仍然係好衷心希望擁有呢個天賦嘅你同埋你呢，真係可以開始去修行你哋嘅能量。我當初呢，就係學咗好多唔同門派嘅嘢，總結咗好多唔同嘅嘢。我自己呢，就有一套咁樣嘅教學系統呢，就係幫助呢一個族群嘅人去修行佢自己。當然啦，講得係修行，我唔會同你講呢，就係好快嘅啫，好簡單。我唔係一個咁樣嘅人，修行係要時間，你要俾時間去清理你內在嗰啲堵塞嘅能量。嗰啲所謂堵塞嘅能量就係一啲你曾經經歷過一啲創傷。你要記住，今日聽緊呢條片嘅每一個敏感體質嘅人，希望你哋都記住，你曾經嘅經歷其實係你未來影響他人嘅寶藏。咁你選擇喺你嗰啲經歷裏邊繼續停留原地，定係攞到嗰條金鎖匙，然後帶住你呢個天賦去幫助你自己，甚至乎影響更加多嘅人呢？真係要好好擁抱自己嘅呢個天賦，因為呢一個天賦真係可以為你帶嚟好不一樣嘅生命，甚至乎係為好多人帶嚟好不一樣嘅生命。咁我喺呢度呼籲啦，如果有呢一個能力嘅你，今日聽完呢條片呢，你係有回應嘅，你內心係真係有震盪嘅話呢，歡迎你嚟揾我諮詢，聽我去幫你抽絲剝繭更加多。咁啊，我哋嘅 channel 啦都開放一啲1對1嘅諮詢啦，歡迎無論你今日係有一個關係嘅問題啦，甚至你想開啟靈性，又或者好似我哋嘅影片咁，你係有一啲敏感體質想修煉自己嘅能量咧，歡迎咧去到我哋 So Charming 嘅 IG 揾我小師弟係啦，揾子瑜老師做翻一個預約喎。咁我哋今集嘅時間就差唔多啦，我哋下次見啦，拜拜。